照4個鐘嚟到消息，一睇10副咧黃金嚟㗎。咁同樣地啦，咩翻旅遊咧，亦都有唔同調動翻就有隻 iPhone 嘅位置，一批70副嘅可以。第一個攻勢就已經到小品風㗎啦。哦，冇人咧，瞓醒嘅。黃線死球運㗎。黃線會㗎。好啦，咁嘅時候咧，後人咧亦都有調動啦，就由4號啦，李本人一波7號嚟打啦。
中一，哎呀，中下唔得。咁啱我嚟媒體喺嗰個位下個嚟，下個嚟。喂，做咩？影咗人喎！咩事啊？影緊啊，輸緊啊！點處啊？難歸我啦！哎呀，笠死人！哎呀，好正啊，兩個頭啊！兩三個公仔。三個機會啊！是但有一個你真係有即係翻身有冇？
一批61號嘅劉昌良嘅。調多水去啦咁樣，我同 Fanny 兩個喺後邊，有啲死後嘅人。我有個切啊！喂 ，hold 住先，hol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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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住先，冇換住，冇換住。好啦，咁咧有時候咧，講翻兩嚟咧就係住80嘅機會做咧就係將比數拉翻至1-2啦。咁啊，暫時係嗱，咁而家領先2比1。有啊，強咯，幫佢走啊，一強咯。先啊，真係成隊人嘅功勞嚟嘅。講真㗎，好啦，咁啊翻返嚟啦，呢個時候咧就有條調動啦，就43號嘅歐陽偉成一批60號嘅胡志強啦。已經上一場差唔多呢個位置後少少有個大浪頭呢個阿成啱啱入嚟呢個前處有蝕啊！哎呀，都可以啊，其實試一試都唔錯。好啦，10分鐘喎。冇啊，對人啊嘛。要壓㗎啦，唔好翻嚟。
地方去有嘥啲時間，我又有個要 hold 住啊！呢個啲好緊要咯。阿文，5分鐘。好啊，死嘢！即係你前有嘅包包啲歌點講啊？叉燒啊！成好靚嗰啲肉其實雖然話佢係大咗少少，但係佢唔係咁嘅入場得個唔多講。哎呀，幾好又入，基本上。9分先夠嘅。好啦，今日本來呢個時候咧就作出個調動啦，就由3號天永光入去4號嘅李佩雲啦。喂，最後一擊啊！喂，夠鐘啊，轟入去啦！個大帽啊，執晒佢啦喂！頭先講唔好翻1分鐘俾佢，逼佢啦，逼佢啦，逼佢啦，呢個係中間頭。喂，最後一擊啦！喂，夠鐘啦，冚晒上去啦，上晒去啦，唔好諗啦，一腳摔咗佢喂！呢個開藍波柱嚟。
對住個卡路士啊！現在咧做唔幾啱啊，都唔好意大利啊，大哥。